雅基樓二龍山秦新記大平層，而且擁有一個7米長嘅大陽台。哇！呢個大陽台先稀奇啊！嚟呢個景更加中意啦！別墅景、高爾夫球場景、樓間距超級開闊喎。呢個大平層真係靚啊！有大陽台，有靚景啦。喺雅基樓明前谷1期嘅呢個廳咧係有4.2米一個大開間嘅，而且入門位置呢度咧整咗一個中島位喺呢度噶啦。咁我哋嘅廚房都非常之大噶，因為佢係有兩邊操作台嘅，所以係擁有一個非常之大嘅廚房啦。入裏邊原先咧就係一個保姆房嘅，咁佢依家改造咗側邊咧係有一個浴缸位嘅。如果你係中意平時泡下澡嘅話咧，咁呢個位置咧都係 OK 嘅。咁我哋呢套單位目前嘅話咧，一共係有4間房嘅，而且係新裝修未入住過嘅，而且每間房都係靚景。首先第一間客房咧係連住我哋一個大陽台嘅，呢邊睇出就係別墅景啦。呢間咧可以作為一間書房係冇問題嘅。咁隔離呢一間套房咧就非常之靚啦，佢係我哋主人間套房嚟嘅，裏邊洗手間夠晒闊啦。重點呢邊嘅景觀，嗱7字窗睇出去呢個景係咪好靚？好難得㗎，呢啲景觀真係好舒服嘅，而且到頂衣櫃已經安排好㗎啦。我哋隔離咧仲有一間父母套間嘅，首先入嚟咧佢係有一個洗手間位先嘅，裏邊空間夠大啦。呢度咧仲有一個玄關位可以擺啲收納嘅。嗱呢一邊睇下。都係別墅景觀，都係好鬼開闊㗎，而且咧側邊呢啲衣櫃全部整好啦，買翻張床就可以啦。每間房包括大廳都係整有收納櫃啦、空調啦，全部都安排好啦，簡簡單單買啲家私過嚟就可以啦。呢套房建築面積咧係180方嘅，咁目前業主嗌價咧係188萬，價錢都可以傾嘅。如果你又要大平層，又要新裝修，又要大陽台，又要景靚嘅，咁就冇錯過呢一間啦。